如果我哋做好嘅生意，係咪要做好嘅零售咧？大家想唔想學？就個秘訣點樣去做好呢個零售？嗱，以下呢個分享嘉賓咧，佢係啱啱就係呢個啱啱新推出嘅機緣音樂咧，佢賣得好好嘅，佢賣到成個人咧賣到成130盒啦。咁又去分享，去講點樣去幫助我哋大家去做銷售做得最好嗰個阿 Maria 啦，Maria 就係我哋H 團隊嘅營養顧問啦，同埋又係一個營養師，又係自然療法師。咁佢喺呢營養嗰度方面咧，都係好有心得，佢話佢成有廿幾年嘅經驗。去幫人減肥咧、減體重咧，都成個千個人。但係唔單單就係健康方面係好有經驗啦，喺零售嗰方面都好有經驗喎。佢點樣可以短短2個幾月時間咧，可以賣到130盒嘅機音活啦？咁我哋熱烈掌聲歡迎我哋嘅 Maria 出嚟，我哋大家。首先俾啲掌聲阿 Paul 先嚇，因為阿 Paul 咧係我同阿11點幾先話俾佢聽咧，不如你今日同我哋做 MC 啦咁嚇，咁我覺得好好嘅，即係而家我覺得我哋團隊大家都即係好願意去接工作啊，好啊，多少少，係啦，咁即係咁佢話好啊，我試下啦咁樣，咁都做得好好，我第一次做 MC 啊，好好啊，係啊，俾啲掌聲。咁因為阿 Paul 我記得阿 Paul 話有個志願咧，就係做營養講師同埋做演說家，係咪？係啦，咁所以我哋都會盡量安排多啲唔同嘅場合嚇，即係我哋小組啦。咁啊，希望第時你減咗重之後咧，就可以上台嚇。佢而家應該係開始編緊自己嗰個嘅小故事，寫緊劇本啦。點樣可以喺挑戰裏面咧，係一路一關闖一關咁樣去到一個帥哥，係咪？俾啲掌聲鼓勵佢下，因為呢一班要咁學嘅。係 OK 好。跟住搭4俾翻我。好，咁咧不如使唔使？好，我哋嚟啦。咁嗱，咁其實就唔係我個人，唔係我個人去我 Space Bar 係。即係唔係我個人去賣嘅，其實係我哋成組大家都有份嘅。咁但係我琴日做咗少少嘅即係一啲嘅數字啦。咁其實呢100幾盒裏，即係唔計我哋自己自用啦。咁呢100幾盒裏面咧，其實係其中有45盒咧係9個核心，即係話而家有出嚟嘅朋友嚇，係由你哋去即係去分享嘅嚇。咁你哋自用啦，或者係分享俾你哋朋友。咁但係我想大家睇幾個數字嘅。4輪嘅配額，因為而家未公開發售啦，係30，係我哋總共4輪裏面攞咗32個 quota 啫，即係公司配落嚟只係得32個 quota。咁但係你哋加埋已經有45個，咁呢度講緊啲乜嘢？超額啊！超額係超額，但係我想講就話，其實當你哋有資源嘅時候要捉緊，係啦，有資源捉緊啦。咁同埋就算你話我得2個配額啫喎，我唔知大家有冇問過一個問題，就話唔夠配額喎，咁我賣唔賣咧？冇飛喎，咁我點叫人咧？有冇呢一樣嘢曾經講過？係啦，咁即係我想大家咧喺呢度係提大家一樣可能思想，即係話永遠資源就未必係好充沛嘅，但係當你有目標，你有啲嘢想成就嘅時候咧，你會去揾你額外嘅資源，或者再講得一啲再嗰啲叫做咩？而家成日話係吸引力法則。當你好想要你想要嘅嘢，我要做講師，我就會爭取機會，而你周邊成個宇宙係會幫你嘅。但你一定要好清晰你想要乜。當你冇清晰嘅目標，冇好清晰你要乜咧，冇人會幫你嘅。大家明唔明？咁所以當我知道咧，其實配額係肯定唔多嘅，因為一路傳落嚟咧，係舊年年底已經話有機緣嚟㗎啦。咁我其實喺舊年年底當中咧，即係年底知道咗之後咧，我其實成日都豎起耳仔，幾時嚟啦？呢個第一。有冇人有一啲國內嘅個案咧？其實我由舊年年底已經開始去問㗎啦，嚇，因為我知道如果佢嚟嘅時候配額一定唔多，配額唔多，我會點樣去用咧？
嚇，咁我當然係自己用，我一定會俾咗核心嗰班用先啦，因為你哋要自己用咗先可以再推出去嘛。核心係一個發射站嚟噶嘛。咁第二就係我點樣去用啦？我應該係對象係啲咩人啦？咁我就想攞多啲個案嘅分享嚇，起碼就係等自己都有信心先嚇。咁所以呢個就係當你定咗目標，我要推呢樣嘢。既然國內記唔記得嗰啲數字啊？有啲數字一定要記喎。Annette 話2分鐘賣咗幾多盒啊？2分鐘就超過1萬盒嘛？係咪2萬盒啊？係啊。咁11個鐘頭賣咗幾多？破億啊！11個鐘頭破億，8個月已經破咗10億，去到而家已經10幾億喺國內嚇。咁嗱，未嚟到香港市場呢啲數字已經出晒。咁你諗下，我哋係咪要爭啊？咁頭先唔知邊個問我，喂，點解冇貨？阿 Paul 問我點解冇貨？5月先至嚟嗰個貨，係因為基本上咧，大圍嗰個嘅嗰個嘅訂冊咧係5月先嚟嘅。但係香港嘅 Amway 嘅朋友，鑽石門好想佢快啲嚟，我哋快啲試到，所以咧2月底終於即係牙血都出埋啦，有少量配額嚟。咁你諗下，成件事肯定就唔會多嘅。咁而呢啲配額點用係咪好緊要啊？呢啲配額點用就以至到你有公開即係上市嘅時候，你點樣去攞個生意額，自己佔幾多份比？咁嗱，呢度我真係琴日先做啫，我先睇到呢啲係我自己去買嘅，但係你見到我其實賣咗俾幾多個人咧？13個人啫，因為我知道人我根本配額唔多，我就會好主力去揾一啲對象去用呢個配額。即係我唔係所有人都講嘅嚇，所以呢度只係我俾咗13個人同佢分享，但係帶動出嚟就82盒。我有2個㗎，13個。係啦，咁大家佢2個喎，咁即係我買咗80盒。咁啊呢啲人唔係係啦，2個人。3盒係79盒。OK，係都要分翻啲斤。係啦，咁但係嗱，我想講呢度咧就45盒係9個核心，即係你哋係有份嘅。加埋你哋可能屋企人啦，你哋自己嘅朋友啦，咁都有喺度嘅。咁嗱，你覺多唔多咧？唔算多嘅嚇。咁呢度就係令到我阿 Ray 同我就覺得我要將我做緊嘅嘢同大家分享。咁因為可能你哋冇意識，有陣時我哋覺得你哋應該識得點樣去做，但可能真係我冇諗過喎，咪等佢公開發售先做啲嘢咯。咁其實已經係遲人一步咯嚇。咁總共就賣咗127盒啦。咁你睇到嗰個數字咧，哇，其實〜我問出面攞咗好多啊！嚇咁問人去攞就好似你哋冇票，手上冇票，我冇票我點推啊？點推啊？唔好理佢咯！你最緊要有人嚟啫嘛，有人嚟自然就有人幫你揾到票嚇。你有上線㗎，我哋㗎嘛嚇，旁線可能佢哋約唔到咧，諗正面啲。OK， 好。我你講緊。係咁嗱，我知道銷售咧嗱，因為3S 咧其實係發展安利生意嘅一個基礎動作嚟嘅。即係推薦啦、零售啦，同埋係做跟進。咁我今日最主要講係銷售啦嚇。咁其實銷售咧，首先一樣嘢咧，因為我啱啱入呢個平台咧，其實我都係好怕同人講嘅，因為怕咩啊？你俾住啦，好語啦，佢會諗我 sell 佢嘢啦，係咪？嗱，呢啲係冇正常先，係好正常嘅喎。咁仲有啲咩啊？我唔知講乜啦。我唔知啱唔啱佢啦，即係總之好多都係負面嘅，但係有冇正面嘅咧？有冇諗過嗱？或者我打個比喻啦，你有冇試過送禮物俾人啊？有。你會唔會驚佢拒絕你㗎？有冇試過俾人拒絕先？有。係啊，其實都有。即係我成日覺得我送嘢俾你，佢可以唔要，我唔要㗎呢個。我琴日先拒絕咗佢，第一次嚇。即係佢琴日專登係出去買佢啲模型，買完翻嚟，我估佢有少少即係都要買翻少少嘢俾 Maria 啦嚇，咁就揀咗個書籤，咁就係嗰個咩嗰個 Mario 嘅書籤，石書籤，咁呢係即係 Mario 書籤咁嗱，第一就佢喺佢層面覺得我係睇實體書，我唔睇電子書嘅，所以佢咪買俾我咯，係咪？好正常啦。咁但係我收到嘅時候，就特別嘢買咗啲嘢俾你，咁啊好開心，諗住接嘢啦。就係即係書籤都係好好嘅，但係咪係 Mario 嘅書籤？擺到明好
錢，係咪先？咁我平時我係唔會拒絕嘅，我都會攞嘅。我同佢話唔要喎，都唔係我嘅，即係擺到明係你㗎啦。咁但係我諗深一層，佢講得啱嘅，因為佢都唔睇實體書，佢真係買俾我嘅。只不過佢去嗰個即係 shop 只係得 Mario 嘅嘢咁，結果我就都用咗落去我本聖經度咯。Mario 擺落聖經。咁但係即係我想講咧，就係話其實有陣時送嘢俾人，我都試過送嘢俾人。我唔啱用嘅喎，唔要喎，哇！嗰下其實都有啲香，咁其實同樣原理啫嘛，咁你送俾人係咪就代表人哋一定要咧？唔一定嘅，咁但係其實嗰個人都係分享緊俾你，係將佢好嘅嘢，佢梗係覺得好先買俾你啦，覺得啱你用先買俾你啦。咁其實銷售其實都係等於分享，呢度得唔得先？即係因為你有冇又或者係因為呢度我想講就係拒絕啦，你唔使驚人拒絕嘅，總之。你做咗你自己部分，就係你送咗咧俾人，就係你嘅心意。送咗之後，佢轉頭抌落垃圾桶咧，就係佢嘅問題，即係佢決定。因為我送咗俾佢啦嘛。我記得嗰陣時我送套煲俾我爸爸咧，咁送完之後咧，我因為嗰陣時係翻中山噶嘛，送完到下次我翻去嘅時候咧，我就每隻煲個煲蓋咁係個窿嘅咧，每個煲蓋都有個窿喎。哇！點解會有個窿？佢話：唉，佢咁慢，即係成日俾你爸爸，我咪轉穿佢可以，即係啲唔使淨係啦啲水。我話咁跟住我話：個煲唔係咁用㗎嘛，咁你送套煲俾我啊嘛，你用定我用啊？我用啊嘛，咁即係咁又係嘅喎。咁所以其實有啲嘢就係你送咗俾佢，佢點樣決定，佢自己決定係嘛？咁我想講就話唔使擔心人嗰個佢拒唔拒絕你，你嘅心意就係分享就得啦。咁呢個得唔得先？我覺得呢個係好緊要，你搞掂咗自己究竟係做緊啲乜？咁嗱，如果分享咧，其實有幾樣嘢嘅。咁即係如果我哋分享產品啦，唔係講禮物啦，咁係咪要有產品資料啦？你係俾咩對象啦？例證啦，同埋心態係啦。咁我想問資料索取途徑噏下，上翻去資源中心咯 ，Amway Hub 可以連到過去。係啦 ，Amway Express 或者係網頁啦，就係話有人講過。即係問 hotline 我啦，最簡單。有咩唔明問 hotline？呢個可以啦。頭先話大家提升就應該自己做啦。好多途徑嘅資源中心我咪有咯。我咪有咯。上網係啦，上網啦，係啦，上網係啊，上網 YouTube 啊，要推嚟。我都上網，你有乜得上網？咦，係上嗰啲先啦，可能我攝錯咗。咁其實嗰個產品嘅資料途徑咧，即係 Amy 嘅網站啦，聚會啦，係咪？AT Info 而家我哋都有啦，睇書啦。咁嗱，其實咧CA 嘅聚會真係好緊要嘅，因為頭先阿菲菲講啦，即係基本上當你一有，如果你真係做一個生意，最新嘅信息最好就係早份嚟知，啱唔啱啊？有咩新產品，有咩嘅聚會嚟緊個動向，係咪應該你知早過你自己嘅小組啊？咁呢個係你應該，如果你係生意嘅領航人，一定係你自己係最先知道嘅，最好越早比其他嘅領航人仲早知係最好嘅。咁所以咧，當有一啲如果喺呢個平台，我覺得好好啦，耀星嘅平台就永遠當嗰個產品嚟緊會推出，佢其實已經係有晒計劃。幾時做啲乜做啲乜，咁所以大家只係去參與，係你知定唔知啫。但係如果你知得遲咧，好似菲菲話票冇晒啦，或者你知得遲咧，約唔切人啦。咁所以好緊要就係你自己要有個意識，係啦，即係喺我哋嘅 AT Info 裏面就攞到CA 聚會嘅嘢。咁而 Amway 嘅網站就自己去睇啦，得唔得先呢個？咁有產品嘅資料，因為你要同人講咧，都重要噶嘛呢個。嗱，譬如好似，因為我今日最主要咧，就係講既然一音啦，咁你好，因為其實佢嘅資料都好多嘅，咁但係其實都有啲重點嘅，因為其實成個產品第一就係佢係同神龍系統，即係因為結集咗神龍系統裏面先有呢件產品啦。而你譬如你連神龍系統都講唔到，究竟佢有咩好處先？咁基本上佢係針對細胞裏面嗰個 DNA 嘅修復啦。DNA 裏面粒線體嗰個嘅新陳代謝嘅提升啦，再加埋你係內環境細胞裏面嘅內環境有冇炎症啦？因為呢個你都見到就係所有個病都係由炎症開始，而
而細胞病變就係炎症，佢不停擴散咧，係冇辦法去停。咁所以呢個重點係好緊要。另外就係佢12個標誌啦，衰老嘅標誌啦。咁呢個一張圖其實你可以擺住，你唔記得咪擺住喺自己手機咯。係有陣時新嘅產品你未必記到咁多㗎。咁但係如果你有呢個資料，最重要嘅其中一個資料你擺咗喺度先。當你見到個人，你得唔得閒去抄資料啊？永遠都係抄唔切㗎，咁就喪失咗個機會啦。下一張。呢張。係啊。咁呢個神農系統啦，佢係喺600種唔同嘅草本植物裏面攞咗超過6萬種嘅一啲植物營養素，而揀咗5隻，而呢5隻咧就係針對我哋嘅細胞頭先嗰3項嘅修復。咁嗱，呢啲咧，我覺得又係喎。如果你有啲圖喺度咧，你有陣時俾人睇咩叫植物營養素係嚟自呢啲植物㗎，咁係佢用咗一個黃金換末矩陣，咁有幾個嘅基本嘅一啲嘅字眼，大家要知佢係靶向呢個抗衰嘅一啲植物分子，咁所以其實係好安全有效。咁嗱，呢啲我覺得你哋一張圖自己擺喺度，其實你要知道一啲嘅資料係咪好重要啊？你因為一個課程就好似阿菲菲咁，佢講得已經好精彩、好精準，可能都20分鐘到5個鐘頭。我哋同人講嘢咧係冇咁多時間嘅，啱唔啱啊？咁呢啲係起碼你裡面有咗先，頭先嗰啲數字有幾好啊？幾多個鐘頭抗炎啊？7個鐘頭。幾多 percent 啊？16%。哇 ，very good！ 咁幾多個鐘頭係可以做到細胞修復啊？即係係啦 DNA 修復，記唔記得？24小時。Very good！ 咁跟住48個鐘頭做到啲咩啊？修復切得快。哇！俾隻你好犀利啊！係啦，好好喎。呢個係好緊要嘅，即係你有晒呢啲，哇！我開頭第一次睇咧就咁勁咁勁，我唔知嗰啲數字原來全部都係做晒測試，有晒文獻嘅。咁所以既然有晒，我哋真係去記住佢咯。好，跟住咁嗱，咁跟住咧就第二個咧就係個對象啦。對象咧其實今次咧我都話咧，知道配額唔多，我個對象咧就係嗱。因為我都要去揾一啲啱嘅，唔係啱嘅人嘅，因為咁少量，我想喺短期裏面有一啲嘅例證出嚟，咁所以我會針對一啲咧真係呢個產品佢針對佢哋嘅需求係可以幫到佢哋嘅。咁譬如一啲嘅血壓，嗱血壓高係三高佢幫到手噶嘛。不過我會揾血壓高，因為血壓高嘅人通常都會撞住嘅。糖尿都可以總之係佢會知道嘅。譬如你話三酸甘油脂多，你要再做 report 咯比較難啲嘅。濕疹啦，佢哋會 feel 到自己個改善嘅。癌症病人啦，呢啲比較身體弱啲嘅咁身體有痛症啦。咁我就喺度即刻諗嗱，唔係全部人係我最近嗰班，我成日都會接觸到嘅。我同佢講咧，其實佢對我有基礎嘅信任，咁我就會寫人名單，寫咗呢班人先。咁另外咧就即係我針對性會同佢哋講啦。咁另外一啲咧就係一啲忠實用家，咁啱我見開佢嘅，我就會同佢講埋。咁我頭先嗰啲數字就係咁樣嚟嘅。好，我本嚟想整啲圖嘅，不過唔使啦。好，咁嗱，其實咧喺我同佢哋講嘅過程裏面咧，因為我啲數頭先嗰幾張圖咧，我都未咁快記到入心啊，即係譬如細胞裏面嗰3項嘅功能啊，各方面，咁我覺得俾圖俾數據例證係非常之有效嘅咁所以咧我頭先話12月尾我已經開始去喂有冇啲圖有啲人係點啊？咁其實我亦都有 send 咗出嚟，咁我覺得圖嘅果效係好有感染力嘅，即係佢肯聽你跟住講第二句咧，你俾圖佢一睇，喂。個圖好吸引喎，話光禿禿個圖片好似阿菲菲睇，哇嗰個護肝嗰個頭後面呢一笪好似辣痢頭，咁快就變咗係冇辣痢，係冇吸引啊！即係令到佢都我都可以食下喎，可能我身體裏面有其他嘅問題自己唔知咧咁所以咧就係第一就係當有嗰個 quota， 我會第一時間唔係等1個禮拜後，第一時間我即刻用，因為好快有第二輪 quota 之前。自己要有個意識，我要有效果喺自己身上先，要多留意。咁要用到有效果，有啲人係冇咁快浮效果，咁點啊？你要揾人哋嘅個案咯。你要擋傳咗人哋嘅個案，係啦。
我記得第一批我去掉出去，因為未有個案，我就掉數字。我覺得呢啲數字係好好嘅。咁你用唔同嘅模式都唔緊要嘅。嚇，咁你見到有啲係有講 percentage，有啲冇講，我就會睇大家嗰個佢點樣去形容。我覺得好咧，我就自己 cap 咗圖擺喺我自己嗰個黨傳裏邊。因為你如果你出 IG，你成日都出翻同一個好鬼悶噶嘛，係啦。咁我就會將呢個係誒自己即係第一次 pass 出嚟，我覺得都幾震撼嘅。佢用唔同嘅顏色啦，嚇咁寫晒數字啦。咁呢個咧原來都幾會令人會想睇下有咩新產品嚇。咁跟住咧係啦，嗱呢個咧我開頭其實係冇呢啲㗎，即係冇淨係得張圖㗎咋。所以我嗰陣時係第一次，我係冇掉出嚟嘅，慢慢掉下啲個案。因為有陣時太嚴重，有啲人會覺得嚇，淨係咁嚴重先做到嘅啫嚇。咁同埋淨係有問題嘅長者啊，或者嗰陣先得嘅。咁個小朋友咧，我就會諗下啊，有啲小朋友啦，有女士啦，有長者啦，你就要收集唔同類型嘅人嚇。咁我覺得呢個都係好好嘅，係啦。嗱呢個咧就亦都係另外即係我揀咗一啲係啲人有反應而佢落單嘅。咁濕疹咧，都係其中一啲而家現今世代好多人因為食物嘅營養嗰個嘅問題咧，都係有嗰個感染力嘅。咁呢個朋友係牛皮癬，因為牛皮癬係難搞嘅。咁佢之前咧其實佢都係食緊一條兩條，但係冇效果。咁呢個係 Mabel 嘅團隊嘅嚇，Mabel 我哋Savvy 教練係啦。咁佢直至到食到6條咧，先至開始有效果。咁呢個咧就係 Anthony，就係D 德係啦，D 德。英文嗰邊嘅團隊嘅係啱啱最近嗰個佢先至出嚟嘅。咁嗱呢啲我咪會 cap 咗圖咯，因為佢出得圖佢有俾大家影。咁呢啲咧就係對應一啲濕疹嘅朋友。咁我有個夥伴咧就係佢之前只係同我攞咗2盒去試，但係睇完呢啲圖咧，佢第4輪佢同我攞咗6盒。係啦，即係佢已經開始俾緊身邊嘅人同佢再加碼，因為知道嚇，咁所以咧喺呢個過程裡面咧，其實跟進都緊要嘅，即係你掉咗出去，掉咗啲圖出去，唔代表佢一定受嘅。我講個例子俾你聽，我掉下咧，我諗住哇咁正，咁其中有個用家咧就係忠實用家嚟嘅，佢話 Maria， 你唔好再掉呢圖俾我，我都話咗俾你聽，我會繼續食我食嗰個即係佢話嗰個腰痛咧，仲係繼續痛嚇，即係話呢啲圖咧同佢冇關係，佢唔想聽，唔想睇嗱，即係都有嘅喎，冇問題㗎。咁但係我大部分人收，因為我開咗個廣播群，我驚 miss 咗某啲人嚇。咁如果係咁，我咪抽起佢咯，我咪獨立發一啲佢，因為佢從來冇講俾我聽佢有咩問題啊嚇。咁去到呢個層面，我咪知道佢嘅需要咯，咁就係針對性。咁呢啲大家都睇過啦，呢啲就輕強啲嘅，即係呢個叫靜脈曲張啦，發炎啦。咁我早2日呢度突然之間敏感咧，我都係好閒。平時我會搽啲藥酒，咁但係我都刻意唔搽去試下個效果。咁所以大家都要自己去試，攞啲個人嘅經驗。咁嗱，呢啲咧就係比較 outstanding 啲明顯啲。嗱，譬如好似即係呢個佢食咗幾耐我唔知嘅，但係呢個圖咧我都試過幾次。俾啲人一睇，因為有啲人好快噶，你講嘢佢唔聽噶，咁我就俾佢睇即係可以做到個效果，咁佢就停咗落嚟望一望，咁你就有機會可以講多2句嚇，咁呢個都緊要，有時圖有一個咁嘅效果啦，咁呢個就係糖尿腳咯嚇。咁嗱呢啲咧就係之前國內嘅個案，我睇完之後我都覺得好震撼啦，係咪？嚇咁，我哋要做翻啲香港嘅個案。呢個係77歲嘅一個即係姐姐啦嚇，77歲。嗱呢個咧就係我哋一齊去北海道嘅時候去影嘅，即係我哋咪之前2月去北海道嘅。咁呢個咧係啱4月6號再影嘅，係咪個樣唔同咗啊？啲紋係啦，啲紋又少咗啊！大概2個月到啫喎。一日食幾多條？嗱，佢呢度冇特別去講㗎，咁有機會咪可以問下佢咯。但係佢哋呢啲擺得出嚟咧，其實呢啲嘅個案你真係要去，可能喺CA 最好㗎啦。我哋呢個平台佢哋分享得嘅，你咪個別再問佢咯。咁即係我想講就話去聚會真係好緊要嘅嚇，因為喺聚會裡面你係可以攞多好多啲個案俾你翻去自己再對應唔同嘅組群嚇。咁嗱。
除咗人哋嘅個案，我要盡快做一啲自己嘅個案啦。呢個圖大家都睇過啦。咁呢個咧其實就係頭先今朝我錄咗一個錄影就係 Helen 啦。咦？係啦，咁就係佢本身係一陣間後面會講就係一個癌症病人。咁佢個團隊裏面呢個朋友出咗嚟，其實咧第一次嘅機緣呢度嘅分享會佢有嚟過嘅。咁佢嚟咗之後咧，佢喺出面其實佢試一盒嘅啫。咁佢因為佢嘅上司話俾我聽，呢位朋友霞姐咧就係、總之有咩嘢咧，佢就中意同人爭嘅。即係如果好嘅嘢咧，明知係冇咧，你話俾佢聽冇咧，佢就會點都要一盒噶啦。咁就要咗一盒。咁跟住食咗一個禮拜度咧，佢就嗰日喺出面就喺呢個師門口，佢話俾我聽，佢度有一笪嘅魚黑咧，佢話食咗一個禮拜就冇咗，佢話已經好耐啦，都退唔到，唔知係咪咁堅咧咁樣。咁但係呢度係個時間嗱，時間都緊要噶，即係我會鼓勵大家有陣時你，譬如你俾屋企人食好，你要跟進佢食得好唔好啦。咁同埋佢食咗幾耐，有咩你要跟噶，你唔跟佢哋唔講噶。如果唔係我捉住佢唔俾佢走咧，佢都唔講我聽佢個效果。咁佢淨係話俾我聽佢要多5盒。咁咧而佢同我講咧就係佢個面色係咪唔同咗？跟住去到20日之後咧，佢話佢多咗好多黑色嘅頭髮出嚟。咁黑色頭髮 grow up 咗，咁即係話如果你身邊有啲人係白頭髮，你都可以講呢一樣嘢同佢哋有關係。咁呢個就係嗰個。係啦，咁呢個亦都有分享過啦，即係我係佢本身係入咗院，本嚟醫生話唔出得院嘅，咁而家佢轉咗去康復中心啦，咁但係佢用咗一條食咗1日啫，佢後面60日喺醫院嗰個 pat pat 咧出晒紅疹啦，痕啦，咁佢食咗一次好似係2條咋，佢就已經Auntie 同佢抹 pat pat 嘅時候就已經唔再痕啦，咁所以呢個咪好堅咯。咁嗱，呢啲個案你可以攞咗成為你自己個案，因為你冇呢個經驗啊嘛。咁你就對應翻你自己嘅組群。咁咧，阿 Helen 就今朝出咗嚟，同我拍咗個錄影嘅。下張係啦。係啦，呢度係啊。咁快播到邊啊？咦，係喎，因為緊啦又話，不過聲就細啲。佢練唔到個聲啊。哦，定係咪 YouTube 㗎呢個？係咪好似擺咗㗎啦嘛？唔係唔喎，呢個啱拍㗎，呢個係。係啊，今朝拍㗎。哦，唔係知。點解冇聲？唔夠聲。因為佢聲唔關事啊，有佢啊。佢個聲淨係喺呢部機嗰度出。但係都出唔到啊。唔緊要，呢個俾大家知道就聽即係稍後我哋喺 AT 唔係喺嗰個電話度遙控啊。遙控，你撳翻個遙控啊！頭先撳咗遙控啊。我撳到加喎。加都唔得嘅，你撳錯咗個加號，唔緊要，你繼續講。係啦，咁其實簡單嚟講咧，就即係我夠時間啦。咁簡單嚟講咧，就係大家你要去揾一啲嘅即係如果你哋真係如果係產品嘅，你要跟進到有一啲字，即係呢個又好啦，嚟緊杏兒又好啦，或者再而之嚟緊又配完嗰個嘅蛋白粉都好啦。你第一樣嘢就要自己盡快可以試到呢個第一。第二就係你身邊有啲咩嘅針對對象，其實我好鼓勵大家咧喺聽課嘅時候咧，佢講緊咪有好多有咩效果嘅時候咧，你就開始寫人名單啦，唔好等翻去寫啦，因為等到翻去已經唔記得咗啦。咁你就寫低邊個人可以同佢講喎，咁你寫住個名先，其實係幾有效。去到呢張頭先。係啦，咁呢啲係唔同嘅個案啦，唔使講啦，即係。F 係嚟㗎喎。咁呢度簡單嚟講咧，就係你要有個心態係要積極，係啦，即係你同人去分享嘅。頭先講咗啦，即係一開始嘅時候，但係調翻轉，我就想大家去調教下自己嗰個嘅期待值咯，即係唔好諗住你俾咗嘢人，或者係你同佢介紹咗啲嘢，佢一定要嘅。我又俾個例子，就係我有個好朋友，啱啱最近同我講咧，話佢爸爸咧就好似有 cancer，啱啱係初期嘅啫。咁呢個產品好唔好啊？我個好朋友喎。咁我就同即係不教友嚟嘅，咁我就同佢講，我哋有個咁嘅產品出咗嚟，佢話得啦，你唔使 send 嘢俾我，佢即刻拒絕啦，你唔使 send 嘢俾我，哇，嗰下都幾嚟得好快啊！佢話佢都其實想佢爸爸自然咁樣走，唔使刻意延長佢嘅壽命。嗱，咁呢個係佢喺佢自己個人嘅觀點上面，佢覺得。我呢樣嘢好似係
反自然啊！我覺得佢係咁樣咯，佢就即刻 stop 我，咁我都未嚟得切就話其實等佢舒服啲唔好即係嗰啲叫做惡化都係好啊，係咪先？即係你惡化之後，你去到走嘅階段，其實你都仲有好長時間噶嘛。咁但係佢已經即刻 stop 咗我，咁哇嗰下都幾倔噶喎。咁我都有啲唔舒服噶，唔係個個都 OK 噶喎。咁但係我覺得唔緊要咯，即係佢既然係咁。佢都冇俾機會我再講，咁我繼續為佢祈禱咯。咁即係我想話俾大家聽，係咪個個都會係咁？如果你覺得啊呢個又拒絕我，嗰個又拒絕我唔講啦。喂，其實有好多人等緊一個方案㗎，即係佢用好多錢，但係都冇一個方案提供到俾佢。咁呢個即係機緣因緣咧，基本全部都係植物營養素嚟嘅。你食多啲都唔緊要。頭先嗰個片咧，Helen 咧，佢今日先同我講嗱，我冇教佢㗎。佢話佢好攰嘅時候，佢試過食到12條。點解佢肯咁樣食啊？因為佢有信心，佢又上營養課咯。佢知道流出來係咩，裡面係植物營養素，所以我哋必須就係食緊營養素嘅人，盡我哋千方百計要佢嚟上營養課。佢唔上營養課，我哋都要繼續 keep 住去跟進佢，話俾佢聽。其實你食緊，你唔好諗住佢食咧，你就由佢一定會食噶啦。會食得好好啊？唔係噶，食下咧，佢覺得。你知，譬如好似頭先阿菲菲講護肝，你要幾多？你都要1年啊嘛，2年以上啊嘛，咁你都未去到嗰度咧，都未到岸，佢已經 quit 咗啦。但係 quit 咗，佢又唔會話俾你聽喎，永遠唔會話俾你聽喎。咁即係所以要我哋去跟進，所以跟進好緊要。你記住，我好想大家係要知道一樣嘢，你賣咗任何產品或者甚至同某人講咗計劃，你要有跟進嗰個心態，直至到佢真係自動運作為止。咁如果係食緊營養素咧，你要主動去問佢食得有幾好，因為佢食得好咧，其實好得意嘅，佢自然就會同人講，甚至佢唔同人講會點啊？人哋見到佢個樣都會問佢啦。Helen 咧就係個例子啦，佢身邊佢個哥哥裏面佢今日我先知就係話，佢哥哥同佢一齊去即係出嚟見面咧，佢話喂係唔係哥哥啊？係啊，佢話佢細就是但啦嚇，佢親人都話。哇！佢話你都唔似有病嘅，即係唔似係癌症，點解仲要繼續睇醫生？你咁精神，咁佢隔離，因為佢仲有翻緊 part time，因為想 kill time，即係佢唔想成日對住4埲牆啊！咁佢有翻 part time 喺佢屋企樓下。佢話最近好多人行過，因為知佢都唔係好舒服啦，就問佢：哎呀 Helen 你食咗啲乜啊？點解你咁精神嘅個樣？咁佢就同我講，佢話係啊，佢以前佢有戴帽嘅。咁而家佢連帽都冇戴，因為佢即係戴帽就係想遮住，同埋覺得好攰嗰種感覺咧。佢話啲人咧就話：哇，你個人精神咗，皮膚靚咗好多，你食咗啲乜？咁即係話呢啲咪令到佢更加有動力，即係話人哋主動問佢嘅嚇，可唔可以我都試下你食緊嘅機緣啊？咁嗱，呢個好叻咯，不過係機緣。你阿 Paul 你都可以分享你嘅經驗嚇。最後我講埋先，咁呢個就係講咧，就係完成交易。當嗰個人覺得好好嘅時候，你記住，我唔知大家好似有陣時咧，你去落單都好難，係嘛？咁我同你落1盒咯。咁嗱，你記住，如果你都同佢好認識嘅，其實佢因為大家知道嗰個額唔多咧，如果你覺得佢都有信心去試，咪要2盒咯。你要2盒，你問佢嘅時候，咁你要唔要啊？定係問咩咧？正面啲就係。你要幾多盒？2盒定3盒？咁佢可能會跌翻落嚟點？2盒先啦，就唔係1嚟劃1。嗱，呢個都緊要嘅喎，即係呢個係一個 closing，你要學你俾啲信心嚇。咁甚至到咧有個急切性，我配額唔多嘅，我有啲嘅做法就係我明明係俾到3盒佢想要3盒，我最多俾住2盒，我睇下可唔可以俾多盒你。咁佢就一定落2盒先嘅，係啦。咁呢啲係急切性，你自己都有個急切性啦，啱唔啱啊？咁所以呢啲大家要去嘗試咯。咁嗱，如果佢未係好決定，譬如有陣時參唔參加，我通常會邀請2次。如果邀請2次佢都肯住咧，我就由佢，唔緊要，下次先咯。咁下次我就一定會約下一個跟進。咁所以跟進係一個接一個，唔好提自己唔好超過48小時。你哪怕只係同佢 say 個 hi 都緊要嘅嚇，因為呢個咧，你會將佢同你見面嗰個感覺聯繫住嚇，得唔得嚇？
好，咁啊我想阿 Paul 分享下，我交翻時間俾你啦，你分享完你嗰個就俾翻阿 Ray 啦，因為5點半。哦，好，咁我自己都有食姻緣嘅，咁之前冇食咧，去大便咧都係好難嘅，即係都以前係食到好多嗰啲垃圾食物。公仔麵啊，嗰啲唔知今日忍住冇食過喎。好犀利噶嘛，跟住食晒嘅。呢幾日咧，因為我出去做嘢，晏晝就唔方便飲機緣啦，我就朝頭早10點一次過飲2條，但係一飲完咧就好快咧就有得去啦，但係好勁嘅啲味咧都知道係垃圾。睇到都係垃圾嘅，都唔想再繼續落去。因為原來我肚裏邊有咁多啲油你知咧嗰啲咩地溝油嗰啲咁樣嗰啲味咁樣，原來我裏邊係咁多，所以都係要乖乖地戒晒呢啲好食公仔麵。咁我分享到呢度啦，咁即係多謝阿 Maria 啦，咁同我哋分享呢個機緣啦，即係最緊要大家就要把握咗識得去揀啲對象，即係將最好嘅資訊啦、產品咧，去分享俾你啲朋友咁樣。